喂，教父開門啦！嚟，等，嚟緊。咩時候度門嘭嘭聲響？我有帶咗翡翠手鐲俾你，你應該未見過噶喎。有咩可能啊？我做咗成30年手鐲啦，有咩手鐲我未見過？開玩笑。睇下呢個你見過未？哇！冰藍底飄花喎，呢隻貨真係好罕見嘅。要唔要益街坊？又唔係我嘅，你嘅，你自己知嘅。冇啊，而家係你噶啦。我攞咗你保險櫃啲錢嚟買噶嘛。你冇走啊，衰仔翻嚟！個死人衰仔睇嘢都唔熟嘅，鑊新鮮鑊羹嘅，次都係咁嘅。先冇理佢啦，我哋先過嚟睇下手貨先啦。哇！隻衰仔邊度搵手貨咁靚嘅翻嚟嘅？嗱，藍綠色調，通透如湖水，光澤柔和，但已經係冰種嚟噶啦。種老堅死肉真係好起膠嗰隻嘅，仲帶滿天嘅飄花，無非可能你哋未必睇得明嘅。我而家喺條成品同大家分享下效果究竟係點樣嘅。個底色俾人哋一眼睇起身就藍嘅，但係的確係冰種嚟嘅，所以我哋嗌叫做冰藍嘅咁解咧。即係色質夠晒啊！依家攞去拋光先。哎喲，啲色條藍藍地，兼且仲係好冰嗰隻，擺隻手指喺度睇得出嚟。搞掂，嗱，就整埋個內衣先。好似呢啲質地嘅貨咧，你拋光嗰陣時咧，要你掂得中氣都肯定光嘅，冇啦唔光啊！哇，睇有啲光感，內外一致，搞掂。嗱，我哋而家攞過去睇下成品效果係點樣嘅先。哇，睇下一條成品已經出咗嚟啦！哇，起完貨之後係咪同你哋一樣咁靚你咧？嗱，成條手鐲咧，其實俾人有一種喺大自然嗰種詩色嘅感覺。嗱，飄着靈動嘅花色，就好似一幅天然嘅水墨畫咁。嗱，冰印嘅水頭更顯手鐲嘅珠光寶氣。嗱，呢隻貨真係賣一隻少一隻嘅，好難揾得到嘅。嗱，我而家同大家一齊出去睇下自然光企師夠真實。嗱，我哋出去睇下自然光企師夠真實。哇，你睇下成條手鐲喺自然光下係完全一啲都唔失色嘅，你睇，俾人一眼睇起身咧，就好似個底妝就好似有啲偏藍咁樣嘅，但係實際就係一隻冰種嚟嘅，所以話佢冰藍底飄花就係咁解啦。嗱，自然光我哋又已經睇完啦。嗱，好似呢隻咁罕見嘅冰藍底飄花咧，我要問聲嗰隻衰仔仲有幾多隻先知？即係如果大家睇啱中意嘅話咧，就跟住老夫子打，我想要一隻，剩低我嚟安排。